日集合混雜志向，雜誌。你好，我係吉吉子，歡迎收聽雜誌。而家就揾到 Veron 啦，咁點解會識 Veron 咧？就係因為去 JCCAC 嘅時候行過南牆啦。咁南牆咧而家都擺緊啲展覽嘅，咁就有 Veron 嘅相啦。咁另外咧仲有佢嘅一啲單張，就寫住有呢個相片人手賞識班喎。咁就係攞一啲舊嘅黑白相，然後咧加翻啲顏色俾佢。咁而家就越嚟越少見呢一樣嘢啦。咁就問下 Veron 點解對呢樣嘢有興趣嘅咧？自己不嬲都中意畫畫嘅，但係自己專業又攝影師，又知道有一樣嘢啊，因為其實有一次活動上咗個老師傅之後咧，知道可以點樣做咯，跟住就自己去鑽研點樣可以創造力去喺張相度做啦。除咗做影相之外，相片上色嘅物料有啲咩特性嘅咧？一本簿啦，每一頁紙就係唔同嘅顏色咯。佢有啲咩虛線咁樣，你就搣開一條條嚟用啦。本簿就12色啦，用嗰陣時做粉筆濕水做，可以用翻啲色出嚟，咁就係一個水彩顏料，咁就可以就落張相度。最傳統見到嗰啲相片上色，即係黑白相，再加隻顏色落去，就係油咗個嘴啦，即係油嗰個唇膏咁樣啦，藍色啦。畫女都搽唇膏嘛，跟住同埋少少胭脂咁樣啦。係啊。同埋個背景油啲色啦，塊面油顏色㗎。有個嗰隻顏料咧，佢每一頁都有話俾你聽嗰隻叫咩色嘅。哦，即係 skin 咁樣啊？佢有一隻叫肉色嘅，但係就油出嚟好橙色嘅，其實你要溝咯，所以其實教溝色都會係班裏邊一樣嘢要教，因為都幾難溝。佢啲顏色12隻色唔係咁多啦，你其實你邊方其實有好多個漸變位㗎嘛。皮膚真係好難喎，其實。皮膚最難。你唔知嗰個人本身佢個膚色係點樣啦。咁你唔知佢呢個膚色唔緊要，其實畫到即似一個妝俾佢就得。係因為你睇張相嘅人其實都唔知嗰個人嘅膚色係點，即所以你其實做出嚟油咗出嚟，佢係自然就 OK 㗎啦。點解佢會每一頁都會話俾你聽，即有 mark 住係叫咩色？因為其實佢係睇上嚟係一隻色咧，油出嚟係另一隻色嚟㗎。加咗水之後，加多水少水關唔關事㗎？加多水同少水就係控制佢個色嘅濃淡。譬如想畫粉紅色咧，其實你就要利用你張相本身嗰個白色底，同埋你譬如要留翻一啲光位啊，你就係其實要將嗰啲位留白或者油得好淡咯。你一冚咗就冇咗個光位，咁成個立體感就弱咗好多嘅。即係好似化妝咁樣，都唔淨止搽粉底啦，係咪先？搽咗粉底之後成塊面好假㗎嘛，你又要幫佢打翻啲陰影啊。係啦，其實都係咁嘅原理咯。譬如當有啲人會影咗自己張相嚟畫翻自己嘅，咁其實你可以畫得自己靚咗。即係譬如啲鼻咧，你嗰個鼻梁嗰個陰影落緊，鼻嘅畫得係啦，咁就會個鼻高啲。面又可以畫瘦啲啊咁樣。呢個幾好，你由腮嗰度打多啲陰影俾自己先。係啊，其實係化妝個原理，只不過呢個物料媒介就唔同咗啫嘛。咁你當中你揾到啲乜嘢樂趣咧？即係除咗平時嗰啲油顏色嘅技巧之外，本來影相就係去將一啲實物嚟記錄低啦，或者你影出嚟嘅嘢，一般嚟講都係你都會覺得係一個事實啊嘛。一張相你已經油晒所有嘢，好似冇乜有得改變，但係其實畫唔同顏色其實個意境唔同咗啦，同埋可以加插一啲，例如我有啲可以畫啲唔同嘅街坊或者畫啲 pattern 就算，例如一個女仔其實你可以畫個佢有手臂，或者可以畫個紋身喺度，其實令到佢嘅人嘅性格都唔同咗。衫嗰啲顏色啊唔同咗，其實都令到個人嘅性格唔同咗咯。譬如就算天咁樣，其實可能你張相本來係藍天白雲嘅，咁但係你可以入到去天黑嘅。周圍啲建築物啊嗰啲，你畫翻暗啲咁，其實會變咗夜景咯。其實有啲似 Photoshop 嘅 effect 嘅。其實睇到 Veron 嘅簡介咧，佢係有好多嘢教嘅，即係除咗玩呢個相片上色之外咧，仲有藍晒啦，仲有用光影塗鴉啦，仲有自製創意光圈啦，跟住仲有萬花筒攝影啦。其實關於攝影有好多嘢可以玩嘅。係啊，其實我之後真係正經咁教攝影嘅。咁但係其實又你話其實正經都得。係啊，我就想俾人覺得容易啲接觸咯，因為有啲人會覺得攝影即係自己唔得嘅咁樣啊嘛，咁就可能俾啲
卡佢哋，咁佢哋就可以覺得親民一啲去學攝影咯，跟住 away 咗興趣先至真係可能再深入啲去學啦。呢啲嘢可以大家老少咸宜咯。攝影咧除咗攝影嘅技巧之外，其實好多時都會有啲係你點樣去睇嘢噶嘛。最重要係攝影師要有一個觸覺，睇到一樣嘢先至可以影到噶嘛。咁其實其中一啲 workshop 都係訓練你點樣去令到另一個角度去睇嘢咯。如果想睇 Veron 嘅作品咧，都可以去到 JCCAC 嘅，但係就下個星期開始係咪啊？係16號 opening 啦，咁到9月1號嘅，咁2樓平台。展覽叫咩名啊？標餘慶嘅，咁都會有我呢方面嘅作品喺度展示嘅，咁就由朝早9點到夜晚10點都可以睇到嘅。好啦，唔該晒 Veron。OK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